好攰。一定 OK 的。對。今日嘅 schedule 係練琴3個鐘，然之後今日應該就係練埋啲 detail，即係整翻嗰啲要 polish 嘅嘢。收工，就咁，死就死。嗨，好久不见！好久不見。第一首錄應該係 As the Deer，之後 This is my father's， 因為比較容易，我估。個星星即係代表1級難度、2級、2級難度，呢個1級，所以我係錄呢3首先。當 warm up， 呢個都係1級。呢一個 album 係我第4隻碟啦，咁我叫佢做 The Gift， 因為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禮物，即係無論係對外嘅，即係我將呢一個 album 送俾中意聽音樂嘅人，係一個禮物；而對內咧就係我覺得我嘅音樂係一個神俾嘅恩賜，咁係神俾嘅禮物，咁所以我就好想借呢個機會將呢一個禮物去呈現俾大家。OK， 我本身 expectation wise， 我本身好高估自己啦。我覺得我可能一首歌5-6分鐘，我彈3 take 就 OK 啦。咁咪20分鐘、半個鐘，跟住就諗住2個鐘一定可以錄到3首，跟住可以有 break， 跟住又可以聽翻咁樣。用咗都幾長時間去調整呢樣嘢，要諗下重新 plan 過要點樣錄法，即係第一同第二日。超級唔慣呢一隻琴，超硬啊！咁咯，所以今晚翻去瞓個好覺，聽日就 KO 埋佢。Hello，又見面啦。Let's do this。咁今次我哋去咗日本影相啦，跟住好黐線啲相，好靚啊I'm kidding， 唔係啦，真係好靚啊！嗰個景同埋所有嘢。我諗而家出嘅時候應該係睇到啦，係咪 ？I suppose designer 嘅 mindset 可以係幫你諗嗰件事點樣呈現喎，即係唔係音樂俾人聽，係睇到摸到你個意思係乜嘢 gift， 要唔要有個 ribbon 或者咩？呢啲好多好 detail 嘅嘢，我覺得佢哋可以諗到，然之後做到，我覺得好佩服啊！亦都好好玩啊，成個過程，所以我係好期待。So I want the beginning of this and this.
我諗呢一件事應該係我有史以嚟做嘅第一樣 faith-centered 嘅一件事。有冇由來啊？我諗 along the way 有好多 hint 嘅，包括唔同朋友同我講嘅唔同嘅説話，或者唔同嘅邀請。我覺得喺我嘅層面上咧，嗰件事有啲似係神俾咗音樂嘅恩賜俾我，咁我就有呢一個 responsibility 去好好投資咯，亦都將佢做到最好咯。我想做嗰個忠心又良善嘅僕人，而我覺得呢一個係我應該我都可以做到㗎咯。The gift is a gift to give other people。第一個要收到呢一個禮物，咁梗係神啦。正話咧，我喺嗰個 control room 嗰度聽嘅時候 ，despite 我聽到好多瑕疵，但係我覺得佢接受咯，我覺得佢好 ，I think he likes it。咁第二個咧，我想神覺得要聽到嘅人去聽到。咁之後第三咁梗係就係我身邊嘅 friends and family 啦。咁第四 ，maybe those who don't know him yet can get to know him through music。